最心中那意思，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能重新溫暖他人，一息光不滅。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情用一生去周旋，一天終如願。看着旁人像作祟，為求時順力探，哪管你是誰，無蹤跡跟隨，進退有幾許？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你偶爾錯走，失去方向跌倒，志氣眼光使你走更闊的路。這世界國度哪會有句號？決意去勇闖，不理多遠也好。你那結果只靠一個你鋪路，誰和誰來得早，也看過那場路。你為何付出心裏知？我覓尋夢裏的路線，奮力來活出真意思。陶生，飲啖深茶先啦。我咩都唔要，我淨係要你。陶生，冇啊！做咗咁多嘢，我明嘅。你係中意我。你再你有冇事啊？好痛啊！哎呀，碌到紅晒添。有冇偷過高啊？冇，好痛啊！咁點算啊？我諗要去睇醫生啊。好，我扶你去啦。哦。點啊？好熱啊！阿媽叫我整翻熱俾你飲喎，哇辣死我啦！哇！掂一掂都咁辣手，成杯倒落嚟咪好痛。小心啲咪唔會辣親咯。係啦，知啦。哥，你想打話俾 wing 姐啊？唔係。即係啊，唔怕認啦，至多幫你打啊。喂喂，你多事啊你！其實你同 wing 姐冇得掹啫，你好掛住佢啊？都話唔係咯。嗱，總之我啲嘢你冇理咁多，好嘢啦，快啲翻房瞓覺。翻房瞓覺啦，快啲！啊，掛住人咪打俾人咯，婆媽噶你。多事啊你，快瞓啦！記住飲涼茶啊。嗯。搞成晚啊，餓唔餓啊？同你食啲嘢。隻手痛好痛啊！你冇咩嘛？唔開心？唔開心？我因為頭先嗰件事唔開心啊。Sorry， 我頭先飲多咗。你信我啦，我唔係有心㗎。你知唔知啊？我識你咁耐，我問自己我係你邊個？我只可以話係童展龍背住老婆喺出面嘅一個女人。你點會咁諗㗎？紅顏知己同埋情婦只係一線之差。我同你一齊真係好開心，但我唔想因為一時開心而做咗人哋嘅情婦。我明白嘅，不過你可以放心，我已經準備同金枝離婚。你一日未離婚，你都係有婦之夫。我唔可以擺低自己嘅諗法，但亦都唔想令到你難做。不如我哋唔好再見面啦。冇可能嘅 ，Wing， 你俾啲時間我啦，我一定可以解決得到嘅。咁你可唔可以應承我一件事啊？你即管講。你一日未喺單身嘅身份，你可唔可以尊重我，亦都尊重埋你自己？今晚嘅事唔好再發生。我明白，我識點做。
榮，志哥，你喺邊啊？你冇事啊嘛？隻手點啊？你一兩嘴咁樣問我咁多問題，我點答你啫？總言之，你放心啦，我識照顧自己，我冇事嘅，我只係辣親隻手少少啫。你知唔知我幾擔心喎？但我又唔敢打俾你。仲有啊，頭先睇住你咁危險，我都幫唔到手。你放心啦，今日發生嘅事唔會再發生嘅。童展龍佢應承我，一日未離婚，一日都會尊重我。我諗佢唔會亂嚟嘅。反而我同你以後見面都要小心啲就真。我而家最希望嘅咧，就係快啲揾齊證據，拉晒佢哋，起碼唔使阿明死得不明不白，同埋我同你都唔使咁辛苦。好快我哋可以睇戲食飯，公開拍拖。淨係睇戲食飯啫。芒果乾。喂，冇黃牌啊，唔好買啦，貴成2個半㗎。哦。黑朱古力呢個有黃牌啊？唔好啊，朱古力肥啊，做成3個鐘頭運動都補唔翻啦，何況你仲咁懶添，唔准買啊！我抗議啊！基本法都話我哋有人權自由嘅喎。抗議無效。嗱，前面咧就有啲又健康又唔肥嘅零食，做老公要聽老婆話㗎。哦。想食華妹啊？阿老好中意食華妹嘅，尤其是係華妹生咗個華妹王。其實你而家都可以同佢通翻 email 啦。況且童生有應承你話會睇住佢嘅，佢會冇事嘅喎。嘉怡一日喺阿朗身邊啊，我一日都唔放心。而家阿朗啊，仲未識得保護到自己噶嘛，更何況啊，都唔知道嘉怡下一步會做啲咩。佢野心越大，就越唔會輕舉妄動。我哋遲啲揾個機會咧，慢慢同阿朗講清楚，佢會明白嘅喎。望就咁望，點解你手咁興嘅？唔知啊，可能啲感冒未清啩。感冒唔可以睇少嘅，隨時可以好嚴重啊！咁誇張啊！而家輪到老婆聽翻老公話，睇醫生。 Yes sir。啊！小心小心，慢慢坐慢慢坐，小心啊！做乜嘢啊？又唔係唔識行，做咩好似哇捉到咁實啊？梗係要啦！我而家扶緊2個人，一大一細噶嘛。仲有啊，明華媽咪，以後咧我就送你翻工，接你收工。因為我唔喺你身邊嘅時候咧，你唔可以亂咁出街，你知唔知道？2個月都未見到，神都好似坐監咁啊！仲有啊，醫生話我身體不知幾好，唔使擔心咁講㗎，你又聽啲唔聽啲喎？總之你而家咧就判咗無期徒刑啊，直到 BB 出世為止，冇得上訴。仲有啊，我諗過啦 ，BB 出世之前咧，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嘅就係結咗婚先。哇！咁結婚上咪即係全家福？嗯，跟住咧，我哋就要換一間大啲嘅屋，等 BB 咧有多啲空間活動。哇！但係 BB 有排未出世喎，使唔使咁心急啊？籌備得嚟就啱㗎啦嘛！嗱，我哋咧又要揾樓啦，又要裝修啦，好多嘢要搞㗎。你話點就點啦 ，BB 爹哋。係喎，不如而家我 send 個 email 俾阿朗，話俾阿朗聽，等佢開心下都好。唔好啦。點解啊？結婚就同佢哋講啦，不過咧 BB 嘅事就唔好提咯，我驚人笑。我明嘅，咁你又點就點啦。洪大，童日俊先生將童千鵬先生留落嚟嘅李高娜25%股權，成立咗個童日朗基金。算佢手諾言啦，加埋阿朗嗰5%，喺李高娜佢一共有30%個股權係嘛？係啊，另外童展龍先生名下嗰4個物業同埋8000萬現金，亦都全數存入咗呢個基金。唔好意思何律師，我諗要你再做多啲功夫啦。我想用我名義撥多1億入去呢個基金。好啊，童太，咁我立即翻去同你搞，我走先。唔該，唔該。姑媽，雖然我表哥佢好唔好彩，但係其實咧佢都好幸福㗎，因為個個都唔關心佢咯。喺呢個時候，我最緊張就係朗。我講過，我會俾最好嘅嘢佢。朗表哥有你呢個媽咪，佢一定唔會放棄，一定可以好快好返。放心啦，我阿朗唔會咁容易輸嘅。
Vincent 啊，傾咗好耐啦，不如休息下先好唔好啊？嗯。好，搞掂晒。好啦，熄機先啦。媽兒，太太，宋小姐。朗表哥，咁快熄機，啱啱 email 完啊？盡。聽日出街你聽日想出街啊？去邊度啊？做禮服，做乜突然間要做禮服嘅？盡情結婚。Ben 啊，啲冇得㗎啦，你可以叫寶姐拎入嚟。哦，好啊。朗表哥啊，你聽人哋結婚你咁開心，如果係你自己嘅話，咪仲開心？其實我同你一齊雖然唔係好耐，但我真係覺得好開心㗎。希望我哋可以好似對公公婆婆公仔咁，就算頭髮白晒、老到冇晒牙，都可以開開心心咁喺埋一齊。朗表哥啊，你有冇諗過我哋可以繼續發展落去㗎？其實我諗咗好耐㗎啦，我好想同朗表哥你結婚啊！我哋結婚啦，好唔好啊？我哋甚至可以早過俊表哥你結婚都得㗎。朗表哥我知你點諗嘅，你唔想負累我啊嘛，但我真係唔介意㗎，我都唔想你咁諗。其實兩個人喺埋一齊係互相幫助、互相照顧㗎嘛，點會話有邊個負累邊個喎？而且啊，我對你有信心啊，你一定可以好得返㗎。到時你會對我好好㗎嘛，係咪？我知道女仔人家咁講係好唐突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唔想結婚嘅，我唔會勉強你。唔係，我想你真係想同我結婚？係。姑媽，你點會贊成我哋結婚嘅嗬？我話過會俾最好嘅嘢阿朗。而家有個咁好嘅女仔喺面前，我點會反對喎？姑媽，多謝你啊！咪行住，咩事？我揀咗間酒店，你睇啱唔啱？揀酒店做咩？阿朗同嘉怡決定咗結婚，一定係嘉怡提出嚟㗎啦。唔好理邊個提出啦。我而家淨係諗住要幫阿朗嘅婚禮搞得好好睇睇。我唔會贊成㗎。唔贊成都好啦。嘉怡同阿朗嘅事，佢哋咁大個人啦，可以自己決定嘅。我係阿朗嘅爹哋啊！我唔會想嘉怡做我哋童家嘅新抱㗎。你有好多嘢都唔想㗎啦。你係咪又想好似上次咁，唔俾我用童家嘅名義幫我細佬搞白事咁啊？總之你冇理由用宋家嘅名義幫我哋童家嘅仔搞婚宴㗎。用咩名義都好啦。你中意就嚟，唔中意可以唔嚟㗎。你咁即係冇計傾啫。而家係關乎我個仔嘅人生大事啊！你理性啲同我商量下得唔得啊？我諗你搞錯咗啦。我諗我哋兩個之間已經冇乜嘢可以再商量。我今次係通知你一聲，如果你唔中意嘅，我下次連通知都慳返。好，咁我都通知你一聲，我會揾何律師幫手同我哋搞離婚，嗰啲細節佢會揾你傾嘅。點啊？個單位啱唔啱啊？咁得個千零2000尺，3個人住就逼逼地啦。仲有啊，個露台又唔夠大燒嘢食喎，海景咧就睇得個少少咁多。阿美良同太啊，原來對住嘅要求都幾高喎。
你而家先知道養我難嘅，使唔使重新考慮換我個同屋住咁？而家有第三個住客同我一齊住喎，我仲有得考慮咩？其實呢度咧樣樣都好，空氣又好，個 view 又靚。不過咧啲租啊真係貴咗啲喎，不如我哋再考慮下啦。使乜考慮啊？我梗係要俾最好嘅嘢我老婆同埋我個仔㗎啦。我點解住到上山頂？之前啊，有人話送棟別墅俾我，過萬尺無敵大海景，個花園啊仲可以擺幾圍添啊！你講緊童生啊？其實無論佢做啲咩都好，都係想補償翻俾你啫。有時啲嘢唔係用錢可以買到㗎嘛。你覺唔覺得我太固執啊？到而家我都唔肯認翻佢。如果係住得唔舒服嘅話，俾皇宮你住都冇用啦。同一個道理，係大伯又好，係爹哋都好。如果係冇感情嘅話，你叫佢 honey 啊，佢都唔會覺得甜啦。不過無論佢咩身份都好，都係你屋企人。我哋結婚咁大件事啦，使唔使同佢講聲？學你話齋，結婚咁大件事，要通知啊，都要通知自己家長先啦。陣間啦，要買啲花、買生果。爹哋好中意食芒果㗎，陣間去拜完爹哋咧，去拜你阿哥啊嘛。嗯，哥哥咧就最中意封信紙嘅，我哋買一紮之後就去拜佢。嗯。阿明，你放心，唔使幾耐，我就會揾到晒你嘅真愛。咁啱嘅。係啦，我見有時間咪嚟探下啲舊朋友咯。多謝你對哥哥咁有心啊！變心啫。係啦，我哋咁耐冇見，不如揾人約出嚟食餐飯。好啊，揾日啦。不如就下個月20號啊！我哋揀好地方之後咧，再聯絡你。仲有成個月嘅事，到時先算啦。我同阿晴定咗嗰日註冊。真嘅？恭喜晒！我真係上埋炷香先，你慢慢。女人嘅直覺話俾我聽啦，佢有嘢瞞住我哋。頭先佢聽到我哋話結婚，明係好開心，但好快佢收翻晒。嗯，我都見到，但係點解佢要咁做咧？一個原因就係佢想我哋繼續當佢係衰人，唔想俾我哋覺得佢仲好關心我哋。呢條數你同我入落上次嘅戶口度，下個月我俾個新 number 你轉過去。我知點做。呢度10萬蚊同我匯過台灣俾阿超。啱啱月頭先匯咗20萬啫喎，而家20號都未到，又再匯啊？呢個仔如果好似你咁識計數咧，我就唔使煩。咁同睇使唔使我打個電話過去問下佢係咪發生啲咩事啊？唔使啦，阿超使錢就從來唔使俾理由，我最清楚。咁係嘅，一個後生仔喺嗰邊無所事事，係真係冇咗啲。我就唔怕亂使錢啊！自派冇網管，到時又唔知搞啲咩嘢出嚟，又唔知要匿去邊。不過遲啲等風聲冇咁緊，我都係要飛去台灣一轉，睇下個衰仔搞乜鬼。姑媽，咩事啊？我揾咗陳律師做婚姻監禮人，後日8號2點鐘就會嚟主持婚禮。阿怡，你同阿朗結婚咩？係啊，不過唔想鋪張，因為擺酒呢啲嘢對於朗表哥嚟講可能好攰，所以諗住註冊就算咯。咁都啱嘅，不過童生出咗 trip 喎，佢要9號先翻，8號趕唔切翻嚟噶啦。我就係想佢趕唔切翻嚟。阿晴，再唔再嚟？唔咗，點解咩事啊？紡織業工會嗰邊寄咗啲資料過嚟，佢哋想出年搞一個大型嘅時裝展，想我哋參加㗎。咁我覺得咧，有人做搞手，做埋策劃，咁都有啲意思啊。你睇睇啲資料，下次開會嘅時候俾啲意見。好啊，我呢幾日睇咗佢啊。Sorry。喂，係送玫瑰花嚇，你同我揀啲新鮮啲㗎啦。地址你知㗎啦，係同日朗先生收，8號晏晝2點鐘前送到啊。係，唔該晒。做乜無端端送花俾阿朗嘅？
嘉怡同阿朗結婚啊嘛，咁雖然佢哋唔擺酒啫，咁我都有啲表示嘅。我落去同阿 Frankie 佢哋傾埋啲嘢先。同太啊，人齊未啊？如果人齊，我哋可以開始嘅。得㗎啦。爹哋，你爹哋今朝早打我翻嚟，話班機 delay 咗，叫我哋唔使等佢。係啦，我錄低佢，等姑丈翻嚟睇，一樣咁開心。陳律師啊，開始啦。喺兩位結為夫婦之前，本人在職責上要提醒你哋嘅，根據婚姻嘅條例，締結嘅婚姻係莊嚴但有約束力，不容他人介入。因此，同阿朗先生同宋嘉怡小姐，你哋喺本人同現場嘅人面前，當眾表示以對方為配偶，並簽名為證後，變成合法嘅夫婦。我同日朗願意娶宋嘉怡為我合法。你哋搞咩嘢啊？嚇！爹哋，你唔係聽日先翻咩？你梗係希望我趕唔切翻嚟啦。但係凡事唔係你哋想象咁順利嘅，呢頭婚事我唔會贊成。爹哋，爹咩啲啊？你竟然夾埋金枝先斬後奏，你啲咁嘅新抱，我唔會承認嘅。佢哋已經成年㗎啦，可以自己話事。可以同會唔會係兩回事。而家係阿朗娶老婆，唔係你娶新抱啊！只要阿朗開心就得啦。阿朗，話俾媽咪聽，你願唔願意娶嘉怡？阿朗，你係咪唔聽爹哋話？你諗清楚先。係，我好想同你喺埋一齊，但係如果姑丈真係反對嘅，我唔會為難你。阿朗啊，你問心啊，你願唔願意啊？朗美哥，只要可以同你喺埋一齊，有冇呢一張紙真係唔緊要噶。嘉怡，咁點得㗎？你咁為阿朗，阿朗唔會俾你受委屈㗎。你哋兩個做夠氣未啊？朗啊，你講啦，只要講一句啫，我願意。我願意。頭先食晏見你唔係好食嘢啫喎，你唔舒服？冇乜胃口啫。喂，睇對戒指好靚啊，新出㗎。你又知？咁我成日睇㗎嘛，咪知道咯。無情情係睇結婚戒指，仲要笑到咁開心添。你係咪同 Leo 好事近啊？喂，幾時結婚啫？我要儲定錢做人情㗎。快㗎啦，快㗎啦。不過咧，我哋冇諗住擺酒，我哋諗住旅行結婚啊。真係㗎？恭喜晒你啊！嘉怡，乜咁啱啊？就嚟買嫁妝啊？咩？你咁快知道阿晴同 Leo 結婚啦咩？以我而家嘅身份，同家嘅事，無論大事小事，我都要咁上心嘅啦。今日恭喜你添！哇，嘉怡好殘眼啊！我同朗表哥一結咗婚，就係同家嘅大新抱。怕且阿晴你都估唔到，我會搶先一步做新娘咧。你見邊度唔舒服，使乜睇醫生？我冇嘢。哇，妹，你不嬲唔食鹹濕嘢嘅喎，你唔係有咗啊嘛？唔怪得知你突然間話要結婚啦，恭喜晒你啊！入嚟，同生係咪有事啊？坐低先講。我出去做嘢先。同生，你究竟揾我有咩事啊？睇嚟你哋真係冇預備同我講喎。醫生有冇話預產期幾時啊？
點解你會知道嘅？如果唔係 Cindy，怕且我呢個阿爺係最後一個知道。其實我同阿俊都冇正式同其他人講過。我都知阿俊根本冇諗住同我講，話晒我睇住佢大，佢脾性點樣我仲唔知咩？我點都好啦，我叫你入嚟係想同你交代啲事。我已經同你安排好晒，你手頭上嘅 job，Rita 佢哋可以同你分擔。以後你一個星期返5日工，朝9晚5，你可以唔準時返工，但係一定要準時放工，冇得 OT。產假就前10後10都冇問題。多謝。仲有啊，我幫你揾到個婦科醫生，呢張係佢卡片，你 book 個時間上去睇下。其實阿俊都有好多醫生朋友，呢方面你唔使擔心啦。呢個係全香港最有名嘅婦科醫生，不過你可以同阿俊商量過之後，決定睇唔睇佢。我都知阿俊到依家都唔肯承認我同佢嘅關係。不過無論點都好，佢身上流嘅始終係我哋同家嘅血，你陀嘅係我哋同家第一個孫。我呢個做阿爺嘅，可以為個孫仔做到乜嘢，我一定會去做。你唔使見我。仲有啊，大肚婆頭3個月好緊要，你要小心照顧好自己同埋我個孫啊。以後喺公司，如果5點之後我就見到你，我隨時叫人趕你走㗎。我知㗎啦。我知道佢哋諗緊乜嘢嘅。呢頭仲唔稀罕同家嘅嘢，嗰頭咧諗住快快生個仔出嚟分身家。佢係野仔嚟嘅咋，諗住生個仔出嚟分身家，咪使旨意。爹哋，你抄乜嘢啊？啊，果然喺度喎。族譜？阿俊佢哋真係日字輩，佢個仔即係燕姿喎。啱啱有咗啫噃，使唔使咁早睇定啊？我做嘢從來都唔中意臨急臨忙嘅，何況係為我個孫仔改名，梗係花多啲時間㗎。講句唔好聽啊，第一胎要陀得穩咧，唔係咁容易㗎。到時有咩事跌咗咯喎，要你失望就唔好啦。我驚到時候你做咗人阿嫲，失望嗰個係你咋。做阿嫲？阿超生仔我就做人阿嫲，你唔好唔記得啊！嗰個係你侄孫嚟嘅咋，恨做阿爺，等下啦。點啊？等唔切啦？等唔切嘅，你可以公告天下，話俾大家聽，你同阿弟婦有一手，阿俊係你同佢生嘅野仔。到時你又可以認翻個仔，買大送細，仲送埋個孫添。話晒呢個係我長子的孫啊！為咗佢，你以為我唔敢啊？我會唔會咁做？你只管放長雙眼睇下。媽咪你冇嬲，盞都係自己。有咗又點啊？出到世至講啊！你已經令我失望一次，今次要做翻場好戲俾我睇啊！放心啦，重頭戲一定交足貨。我要乾乾淨淨，冇手尾根。人有3衰6旺，姓童嗰兩公婆婚前先嚟炒車，係個女人腳頭唔好啫，唔關任何人事。咁就得啦。長子的孫啊！自從上次冚咗加拿大單軍火之後，佢哋都好似冇晒動靜。宋金枝佢一直都冇停過，叫我幫佢洗黑錢，所以我諗佢只不過係想停一停軍火方面嘅買賣。錢冇人嫌多嘅，我相信佢哋一定會再喐手，只係時間嘅問題。喂，係，你肯定你冇聽錯？得，繼續同我 check 住。咩事咩度？司警早喺同家書房偷聽到一個壞消息，宋金枝要買兇對付同日俊同埋殷向晴，而且好有可能會扮成交通意外咁。
我即刻打俾阿俊。阿輝，即刻同我 stand by 一 team 人，一有我消息即刻同我接2個人翻嚟。阿俊個電話唔通，我試下打俾阿晴，佢哋可能喺埋一齊。阿晴個電話都唔通。快啲聽電話啦！擺啲嘢上車先聽。電話冇人聽，我試下打佢嗰記。嗰記都冇人聽。再打手提啊！啱啱同阿俊買完嘢，而家翻緊屋企咯。你哋有冇揸車？我轉咗緊車咯，做咩啊？你即刻落車！點解啊？冇問點解啦，即刻落車啊！咩事啊？阿青，咩事啊？佢哋喺邊啊？阿青，俊，冇事啊嘛？醫生話皮外傷都算係好好彩。阿晴咧？阿晴點啊？吳生，呢度有份文件想你幫我簽嘅。設計部嘅嘢點解唔揾阿晴簽啊？前幾日咧，Leo 打嚟同阿晴請咗1個禮拜病假。有冇話咩病啊？佢冇講啊，使唔使我打去問下咩事啊？唔使啦。你翻出去做嘢先。知道。喂，阿俊啊，阿晴病咗咩？點解請咗成個禮拜假啊？到底咩病啊？我哋前幾日撞到車。撞車？點解會咁㗎？架車驗過，原來腳仔失咗靈。你哋冇事啊嘛？我哋冇事，但係細嘅就保唔住。阿晴而家喺邊間醫院啊？我即刻去睇佢。唔使啦，醫生尋日安排咗阿晴做埋刮宮手術，佢唔想住喺醫院，所以今日我接咗佢翻屋企休息。我唔傾啦。咁你同我問候佢啊？係咁先啦，拜拜。拜拜。喂，阿 Wing 啊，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啊？係你哋。童生話你哋撞咗車，我擔心阿晴，所以叫佢陪我上嚟探下你哋咯。阿晴佢點啊？入嚟先傾。唔係好舒服啊，要慢慢傾，你放心啲。阿晴，我哋仲未傾完㗎。決定咗啦，你唔好理我啦。你咁樣叫我點放心啫？咩事啊，俊？佢話要一個人去旅行散心喎。阿晴啊，你而家心情我好明白，去旅行散心係好應該，點解你唔俾我陪你去啫？有咩點解啫？我冇嘢，唔使人陪。你啱啱先出院就四圍去，你叫我點放心喎？係咯，阿俊講得啱啊，咪由佢陪你去咯。之前你講過會旅行結婚㗎。結婚啲嘢遲一步再算啦，我而家真係冇心情。阿晴啊，你係咪仲嬲我冇拎個車去 check 啫？依我啲嘢邊個都唔想，唔可以怪任何人。我就想行開下，一時間我真係接受唔到現實。阿晴啊，不
不如你哋聽我講幾句啊。阿晴想離開下，因為佢一見到阿俊就諗翻起個 BB， 覺得對佢同埋對阿俊有啲內疚，所以想離開下，係咪咁啊？晴，阿晴，我點會怪你啫？你唔怪唔代表佢唔怪自己㗎。如果你問我意見，我覺得阿晴都需要啲私人空間，咁樣對大家都有好處啊。不如咁啦，反正阿晴想離開下，不如去加拿大，去我屋企度，咁我媽咪爹哋可以睇住你。阿俊，你覺得點啊？呢個辦法都幾好啊！有人照應，點都好過一個人周圍蕩啊！咁會麻煩到你？唔麻煩，我媽咪爹哋兩個都好好客㗎。阿晴，你嘅意思點啊？不如同生同阿俊一齊出去飲杯嘢先，我同阿晴再傾下。咁好。唔知佢哋傾成點啊？你話好唔好打個電話俾阿 wing 啦？有時女人同女人講一句啊，好過我哋男人講10句。呢咁嘅體驗，遲啲你會明㗎啦。我以為佢最需要人關心嘅時候，我係佢唯一嘅選擇。點知原來都係幫唔到佢。有時就算係最親嘅人，都未必可以解決到你嘅問題，或者係明白你諗緊啲乜嘢。你唔好誤會，我冇其他意思。可以同你坐低飲杯嘢，對我嚟講已經好滿足。而且意外嘅嘢有時好難避免。俊，你冇嘢喎？醫生話只係皮外傷，都算好彩。咁阿晴咧，佢冇事啊？佢唔係個肚有嘢啊？醫生 check 過，大小平安。如果我係你，我就會話俾人聽佢肚冇咗。警方懷疑你單車禍可能唔係意外，有可能係宋金枝買兇殺人。意外就係意外，你點小心都冇用。但我一早應該要拎架車去 check。就算真係錯咗，你成日責備自己都冇用。最緊要就係點樣收拾心情，去對你嘅錯作出補救。其實我都明白，你一直想補救之前做過嘅事，但係你絕對可以有唔原諒我嘅權利。不過我都會盡力去補救。童展龍同宋金枝唔單止牽涉外圍同洗黑錢，仲係軍火買賣，甚至乎連阿明嘅死都可能同佢哋有關。為咗殷向晴小姐嘅安全，希望你能夠向外界講，殷小姐已經流產。跟住我哋會盡快安排佢離開香港。我哋想童生你幫我哋警方嘅忙，喺童子龍身邊揾出佢犯罪嘅證據。記得以前，我成日都可以同你摸下酒杯底傾下偈。發生咁多事，呢種日子已經好耐都冇試過。如果撞啱時間出嚟飲杯嘢，應該冇問題。你真係決定幫警方，話晒童展龍都係你親生爹哋，你真係可以將佢親手送入監。我以前的確做錯過好多事，不過我應承犯過嘅錯，我一定唔會再犯。信你。如果佢真係有錯，要我大義滅親，我絕對唔會忍。多謝你，我同你傾完之後覺得好好多。Cheers。Cheers。你真係要我自己一個人過加拿大啊？你都識講話宋金枝要對付我哋兩個啦，不如你同我一齊過去啊！你放心啦，我唔會有事㗎。你同我 BB 過到去要小心啊！咁樣我喺度咧，先冇後顧之憂㗎。但我真係好擔心你黐埋童展龍身邊會有啲咩事啊！我同志高同埋阿 wing 互相照應，更何況警方方面有完整嘅部署，我相信好快會將佢哋繩之於法，幫你哥攞返公道。我應承你啊！我做完呢件事之後，即刻飛過嚟揾你，到時我哋可以安安靜靜咁過我哋嘅三人世界，好冇？但係咧，童展龍始終都係你親生爹哋。由始至終我就得一個爹哋，佢就係童展鵬，唔係童展龍。更何況我爹哋唔係一個作奸犯科嘅人嚟。啱嘅，有時有啲嘢唔可以淨係諗自己嘅。點樣都好啦，我都會支持你㗎。我喺加拿大等你。嗯。啊，係。呢個戒指咧係我爹哋嘅遺物嚟嘅，佢千叮萬囑吩咐我
要戴喺我最心愛嘅女人手上。好靚啊，好中意啊！咁由以下開始，你就係我同日進嘅太太。以後無論疾病健康、貧窮富足，你都要一世愛我，照顧我。喂，你做咩將啲嘢調轉晒嚟講嘅？咁你仲唔快啲講我願意？你啊，去到嗰邊要第一時間打俾我，幾嘢都我知唔知啊？得啦，長氣又唔係第一次出門啊！你唔係啫，個 BB 係啊嘛。哦，你咁快就係掛住 BB，唔使理我噶啦。大俊啊，你都唔使咁擔心喎，因為加拿大嘅警方咧已經派咗人喺溫哥華嘅機場護送個情向我媽咪爹哋度，到時會有警員喺嗰邊保護住佢噶啦。咁即係今次真係麻煩晒你。唔使咁客氣，阿志高叫我同你哋講話唔好意思啊，因為你知啦，佢唔係好方便行開。我哋明㗎啦。永姐，你同高哥都要小心啲啊！你放心啦，你安心喺嗰邊等我哋好消息。阿俊啊，你睇下，好靚啊嗬！我希望咧，好快就可以無憂無慮咁同佢一齊睇日落。阿晴，我做完正經事咧，即刻飛過去揾你，跟住同你去勻晒北美所有嘅地方，去睇日出日落，好嘛？你話㗎？做人爹哋點會講大話？要做個好榜樣㗎嘛。呢批宣傳相影得唔錯，幾好。Vicky 今次真切租刀咧，有一定嘅水準嘅。同生，我覺得阿 Wing 今次着住嚟緊我哋準備力谷嘅呢幾款衫啦，好 show 到嗰種 smart professional 嘅感覺。特別係我手頭呢幾張相咧，我覺得可以我嚟放大做外牆嘅 poster。喂，你自己唔睇？其實我覺得成個 series 都好好啊，尤其是呢幾張相我都好中意啊。Excuse me。Sorry， 阿文點啊？點解會咁㗎？為着力追心中那意思，活着為自願盡力嘗試，能重新溫暖他人，一息光不滅。話別若有幸定能重遇，日後讓故事從頭來說，情用一生去周旋，一天終如雨。看着旁人像作祟，為求時順力探，哪管你是誰，無蹤跡跟隨，進退有幾許？這世界國度各有各尺度，你偶爾錯走，失去方向。